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炒年糕，今日同大家煮一個呢，就係中式嘅炒年糕。咁我哋嘅材料呢都幾多㗎。咁我呢就係有中蝦啦、豬肉片。咁樣菜呢，我就係有大白菜啦、鮮冬菇同埋紅蘿蔔嘅，就係韓式嘅年糕。嗱，所有嘅材料呢，我哋同佢呢就係切片啦。咁啲蝦呢，我哋呢就係搣咗個殼佢啦，除去咗個腸，洗乾淨，索乾淨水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加少少嘅鹽啦，醃一醃佢。跟住呢，我哋就係加米酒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加少少嘅麻油，咁醃一醃佢就得㗎啦。豬肉片，你中意食大塊啲就切大塊啲啦。如果唔係呢，我就會好似而家咁樣切佢細細片。嗱，煲啲滾水，咁呢嗱啲年糕係比較硬身嘅，咁我哋呢就係烚一烚佢，烚軟佢先。嗱，我哋就輕輕咁樣烚一烚佢，嗱，見到佢咁樣有少少軟呢，咁就得㗎啦。嗱，咁我哋可以拎起佢啦，落少少嘅油，然後呢就係加啲蒜蓉啦，爆香嘅蒜蓉先，呢就爆咗啲蝦。哇！蒜蓉咩加埋啲蝦真係好香喎。你睇下嗱，爆到佢呢啲蝦7成熟啦，咁呢就已經係攣埋咗㗎啦，好似個波咁。我哋叫呢啲叫做蝦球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呢就同一個鑊啦，我哋放啲豬肉落去，咁樣去爆佢啦。嗱，你爆到啲豬肉呢，開始呢就係有5成熟，咁我哋就可以放啲蒜蓉落去。跟住呢就係加1匙羹嘅豉油。你睇下啲豬肉片就即刻上色啦，好靚啊，又好香啦。咁我哋可以拎起佢㗎啦。跟住我哋就放啲薑粒啦，蒜蓉粒。跟住呢就係放啲鮮冬菇落去呢，就爆一爆佢，加少少嘅蠔油，少少嘅糖，哇！啲冬菇即刻就好香啦。跟住我哋加少少嘅冬菇水，因為呢啲係鮮冬菇嚟㗎，我哋略略咁樣爆爆佢，佢就好香㗎啦。咁又加埋我哋嘅紅蘿蔔啦、大白菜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年糕呢就放上去啦，再加埋我哋剩翻嘅浸冬菇嘅冬菇水，咁我哋呢就咁樣撈佢。咁啲材料煮腍咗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呢就係加少少嘅蠔油咯，令到佢哋呢就係比較上色啦。跟住我哋就將頭先爆好嘅豬肉片啦，同埋蝦呢都放上去啦。我哋撈勻佢。嗱，而家見佢呢都好熱啊，好滾嘅時候，我哋就熄火，然後呢就焗一焗佢，焗佢約莫呢就係3到5分鐘咁咯。咁呢就好香好入味噶啦。你睇下，炒好咗個年糕，幾乾身。好香口㗎，加啲辣椒醬啊，真係冇得彈啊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